好想同大家咧講下有啲咩職場禁語啊？禁語唔係話驚得罪人，唔係，而係辣係興人。係啊，而係一聽咗哇，我就着啦咁樣咯。最鬼憎嗰啲客啊，有時佢哋會講咧，即係可能執你條片嘅時候咧，會話：誒用乜嘢啊？你撳個掣就得啦咁樣。咁其實呢句説話真係敏整嘅喎，你可能轉哚哚嘢，我又要調翻嗰個對白啦，跟住嗰個聲效又要調前少少，即係其實嗰0.1秒，其實我都要做好多功夫㗎。咁係你因為你唔理解背後嗰個運作是如何，你就咁講，好易啫嘛，你幫我撳一下就得啦。嗰個真係唔係撳一下咯。但係好多客係冇落過手做 production 㗎嘛，係啊，咁咪講出呢啲説話咯。係啊，勾翻起我另外一句咧，又喺廣告行業成日聽㗎，但我亦都覺得幾哽耳開頭，就係咧講完一大扎嘢之後，問題嚟嘅。譬如我會講你今日戴呢頂帽啊？問題嚟嘅。其實你已經有 comment，但係你又包翻佢。呢句嘢咧已經流傳喺廣告界㗎。